你見到呢度啊。咁好啦，咁佢而家咧就話咧，我喺 apartment 嗰度咧就聽到好嘈喎，因為擺間房嚟嘅，unit 擺間房，跟住隔離即係講俾你聽到啦。好啦，喺呢個情況底下問你有邊兩個 potential 嘅問題會出現？總之 任何 reasonable 嘅答案都得嘅。譬如你話我呢度咧，因為出邊有 BC traffic 嘛，我會聽到車聲同我嘅 traffic noise。好啦，周圍鄰居嘅聲啦，呢個嘅 noise 啦，或者咦唔係喎，如果隔離有啲工業嘅活動，我就會聽到好嘈或者有 vibration 啦。又或者唔係啊，我覺得咧嗰啲嘅門窗咧個隔聲能力好差嘅，即係因為擺間房嘛，我都預啲料唔好啦，咁佢周圍啲聲都聽到，或者我會聽到一啲嘅聲啦，嗰啲聲啊咁樣。譬如你講任何兩個都得嘅。好啦，跟住啦 ，What are the possible solutions to the problem？ 好啦，你第一 part 講咗有啲咩問題，跟住就講翻有啲乜嘢解決方法，又係啦 ，reasonable 就得啦。你唔好話俾我聽，我拆咗去裝過，起過棟樓咁樣得啦，係咪先？咁你譬如講緊我加啲地墊啦 ，OK， 吸聲。可能加啲ceiling喺ceiling嗰度加啲 absorption 嘢啦，咁或者將個 partition 買個好啲嘅 partition 再隔一隔佢啦，咁呢啲可以做到噶啦。或者可能個窗我換鋁窗得唔得啊？做隔聲嘅窗啦，咁都得嘅。好，跟住 A3叫你講翻，你頭先 part 2咪講緊有啲咩方法嘛？講翻佢嘅 advantage 同 disadvantage， 好處同壞處。咁又係你中意點講都得啦 ，reasonable 得啦。譬如你講緊我用地氈嘅，地氈好啦，容易啊嘛，買一塊去搭落去睇啊嘛 ，easy to apply， 平咯。而家啲地氈唔係貴啫，都平嘅。咁但係咧，地氈有個唔好處咧，就係中頻係高頻，低頻係搞唔到嘅，得唔得？好啦，咁譬如你話我做 acoustic ceiling 喎，咁或者可能將一啲木板吊喺嗰個上高啦。好啦，第一好處係咩咧？慳位咯，即係高空發展嘛，慳位啲啦。但係咧就貴咯，唔好處就貴啦。咁你總之答到每樣答得個 point 就1分咁咯。好，會唔會講得太快？可以。好，跟住 B part 咧係咩咧？B part 咧。通常點樣分法咧？1、2、3係同一個 scenario 底下嘅問題 ，A、B 有機會係2個唔同嘅問題，擺咗喺同一題，就分 A、B， 即係 A 同 B 可能冇關係嘅，但係1、2、3咧就有關係。OK， 當然啦，如果我分咗 A 咪即係呢一組係有關係。咁如果有陣時呢個已經係一題咁呢一題成題都係講緊同一個 scenario。如果分 A、B 咧，下低呢個同上高冇關，上高你做咗啲嘢可能冇關嘅。好啦，咁而家咧就係講緊啦，嗰個 Peter 就住喺一個舊樓嗰度，跟住咧哇好嘈啊！夜晚11點到7點咧，嗰個升降機不斷喺度喐，好嘈。咁當呢個升降機喐緊嘅時候咧，佢係會產生70 dBA 嘅聲。咁而有個通風 noise 係160 Hz 嘅，得唔得？好啦，咁其實咧佢嗰個頻率啦，160 Hz 呢個頻率咧，原來佢高於隔離嗰個頻率咧係9個 dBA 嘅。OK， 咁呢個你如果仲有印象咧，我哋要 check table 啦，睇下係幾多啦。好啦，咁同時咧，其實咧佢喺10秒鐘裏面咧，嗰個聲音嘅轉變咧。係有5個 dBA 嘅轉變，係一個快速嘅轉變嘅。咁另外啦，喺30分鐘裏面咧，係維持咗2分鐘嘅個時間性。好啦，首先啦就話俾你聽咧，原來阿 Peter 嗰個單位咧同嗰個 lift 嘅距離係5 meter 咁遠 ，OK 5米咁遠。咁就話俾你聽啦，你可以 assume 呢個 lift 咧，其實好似一個 point source 咁嘅啫。第一叫你計翻。Peter 究竟聽到幾多聲 ？Peter 聽到幾多聲？好啦，咁我要開翻嗱。咁其實咧
到期時咧，其實我會有相關嘅 table 俾你嘅。當然啦，我而家唔吸埋嗰啲啦，因為吸埋嗰啲咧好多版紙，咁我就唔吸㗎啦。咁呢一度咧，我睇翻呢個先，好啦，咁就相關嗰啲 table 應該喺呢度啦。首先第一，sorry，呢度。首先第一，我哋要睇翻佢喺入邊聽到幾多聲，得唔得先？咁理論上我跟 standard 跟翻個 TM 啦，咁我有一份 TM 係專係做呢啲叫做 commercial noise、downflow 嗰啲聲，咁跟翻嗰份啦。好啦，咁我哋入邊嘅聲咧，理論上有兩種方法知嘅，一我喺嗰度攞個聲標度，嗰個叫做 measured noise level MNL， 得唔得？第二就係透過我頭先上高嘅資料去估翻呢一個聲音係幾多，咁計翻呢個 MNL。好啦，咁嗱頭先會講咗係 point source 嘛，咁我哋就當佢一個 point source，所以你見到呢條色咧，其實係 point source 嗰條色嚟嘅，得唔得？好啦，3 part level 就係佢講嘅 lead 係70 dBA， 咁咪70咯，大家好。好啦，佢同個 lead 嘅距離係5米，咁所以 R 係，咁你就會計到應該係 Peter 嘅單位聽到40 dBA 嘅，得唔得？好，跟住 B2 係叫你計咩咧？佢話 Does it fulfill the requirement during the night time？ 好啦，夜晚呢個時段佢究竟符唔符合嗰個噪音控制個要求咧？咁你要睇咯喎。夜晚黑11點去到7點。咁好啦，首先我哋要知道 acceptable noise level 幾多，我哋要揾翻個 area sensitive rating 嘅 sensitivity rating 記唔記得？咁要睇翻佢呢個單位啦。頭先佢係講緊低密度住宅 ，OK？ 咁我哋睇翻喎，低密度住宅，低密度住宅，呢個好，佢有冇講話側邊有冇車啊，有冇飛機啊，或者有冇鐵路啊？冇講過，咁我就當冇嘢 affect 到佢，所以當 affect。咁所以佢屬於 A 嘅，得唔得？咁所以呢度咧你見到啦，佢係 A。好啦 ，acceptable noise level check 下個 table 係 A 啦。首先，佢話夜晚黑嘛，夜晚黑係11點去到凌晨7點，所以個 criteria 50 dBA， 得唔得？呢個就係 ANL。我試嗰個時間咧，即係睇兩個時段夾喺中間。係嘛？如果佢譬如講緊唔係喎，我係夜晚黑9點去到7點嘅，呢度計一個，呢度計一個，兩個都要睇。OK？ 咁因為你譬如夜晚9點去到夜晚11點係講緊呢個 evening 嗰個 criteria。OK？ 跟住再夜啲就睇翻 night time 個 criteria。好，咁我而家呢個淨係睇 night time 㗎，咁就50咯。好，50底下咧，跟住我寫翻落嚟啦，50 dBA。咁記住你要寫喎，你記住你嗰啲分咧，我係睇你寫幾多，你擺喺個心入邊，唔知俾唔到分。所以你總之你盡知道咩嘢你就寫落去啦。咁呢度係屬於你寫咗 A 啦，跟住50 dBA 就2分嘅話呢度。好啦，跟住啦，其實我哋實際要計算一個叫做 corrected noise level 嘅，得唔得 ？CNL。咁係等於 measured noise level 加翻有冇 tone low 啦，有冇 tone effect 啦，有冇 impulsiveness 啦，有冇 intermittent 啊？記唔記得？咁我哋呢3樣嘢都睇啦。首先第一，我哋喺 part 1呢度計咗係40 dB， 係代表 MNL。好啦 ，tone low noise 有冇啊？根據呢個嘅描述，佢有講咧160 Hz 喎，高過隔離嘅band 9個 dBA 喎，咁我咪 check table 咯。首先160 Hz 即係 below 250啦。OK， 高於隔離嗰9個 dB， 即係 greater than or equal to 9咧，咁即係加6。OK， 加6，咁呢度咪加6咯。所以你見到呢度咧寫咗加6啦。好啦。
有一個叫做 impulsiveness， 一個叫做 intermittence。好啦，夜間我哋係淨係睇邊個 impulsiveness 嘅 correction 定 intermittence？ 記唔記得？唔記得，就係 intermittent，OK？intermittent。咁我哋就 impulsiveness 咧，基本上係日間日間嘅情況，咁我哋就會用 impulsiveness 啦。夜間嘅時候就 intermittence 啦。咁睇翻題目講咩咯喎？嗱，通常我呢啲咁講緊係 hit 中㗎啦，通常。但係你呢個要自己記喎，冇俾喎嚇。咁你就要自己記係邊個情況啦。好啦 ，impulsiveness， 咁我哋唔睇啦，睇夜晚呢個嘅 ，OK？ 夜晚呢個，咁佢會有啲 criteria 嘅，呢啲 criteria 你要自己記啦。OK？ 咩情況係要，咩情況唔使 ，OK？ 好啦，咁呢個嘅 criteria 係講緊啲咩咧？啊 ，rapid change in 5 dBA。咁頭先題目裡面有講喎 ，OK？rapid change of 5 dBA，OK？ 呢度講咗。好啦，跟住仲有咩咧？ Step change occurs in less than 10 seconds。好啦，佢話 rapid change 就當佢係啦 ，OK？ 咁另外呢個 step 要 stay for a while，OK？Within 30 minutes, 1 minute，OK？ 咁呢個題目睇翻啦 ，within 30 minutes, 2 minutes， 咁即係要 consider 呢個 event， 得唔得？明唔明？要 consider 呢個 event， 好啦，好啦，咁要 consider 嘅話，佢話加幾多咧？咁睇下喎。咦，佢話如果佢呢個 intermittence 嘅 correction， 如果佢嗰個 step 嘅 change 啊係 equal to 5， 大少過10，就係加3啦。咁睇翻佢題目講咩咯喎 ？rapid change 係5喎，得唔得？咁即係 fulfill 咩啊？呢個啦，即係加3，得唔得？如果佢話個 rapid change 咧，佢係10，咁就加6咯。咁如果 rapid change 係5，咁咪加3咯。如果7都係加3。好啦，咁所以呢度嚟講咧，你會見到呢度加翻3。OK， 就係 intermittence 呢個效果。好，計完之後係54啊。54，你個標準係咩啊？做實。咁即係 does not fulfill 個 requirement。3邊度嚟？3呢個數咧係講緊 intermittence 呢個 correction， 得唔得？好啦 ，intermittence 嘅呢個 correction 咧係來自於呢個嘅夜間11點去到凌晨7點鐘，得唔得？咁呢個時段咧譬如嗰啲 lift 啊喐動嘅時候咧，假設佢嘅喐動 ，OK 個 rapid change 咧係有5個 dBA 或以上啦 ，OK， 咁而佢嘅轉變係喺10個 second 裏面轉變嘅 ，OK？ 咁另外啦，佢呢個轉變咧喺30即係半個鐘頭內咧係出現咗1分鐘呢個情況。咁我哋就要 consider 佢呢個叫做間歇性出現嗰個情況。因為都有呢個時段你瞓覺嗰時聽到都覺得嘈。如果你話唔係啊，其實佢出咗咧10秒嘅咋，10秒唔覺啦。咁原來半個鐘頭都有1分鐘喎，接住下一個半個鐘頭有1分鐘喎，咁你就會變咗呢個係影響到你啦，明唔明？好，咁所以咧，我哋就要根據呢啲 criteria， 發覺佢係屬於呢個情況。咁因為我哋呢個 test 入邊咧，俾你嗰個情況咧係啱係符合到頭先講嘅情況。好啦，咁個 rapid change。睇翻個 table 啦，佢話如果啦係大於5個，即係5至10之間咧，咁你就要將佢加3㗎啦，呢個 correction factor。咁係屬於呢個嘛，因為 rapid change 我頭先講話5啊，咁你咪加3落去。咁所以呢度咧係3。OK， 咁你記住咧，你文字上都要寫翻佢係咪 fulfill 個 requirement 喎。好，跟住 B3咧，咁就叫你啦，睇下先，What advice would you suggest Peter take？ 好，咁如果你知道呢個情況，你會點樣建議Peter 做啲乜咧？咁
咁嗱，呢個建議咧可以有任何建議，總之一個合理嘅建議，即係你有 evidence 話俾我聽啊，我咁樣建議係因為乜咁就得㗎啦。冇話一定要係邊呢個答案先啱嘅，唔得。好啦，咁譬如我會點樣建議佢咧？首先佢因為 exist 咗嗰個 criteria 啦，我就叫佢 campaign 咯。喂，可以物管嗰度 campaign 咯。咁所以咧，如果你以後做物管咧，就成日應該有 campaign。如果舊樓啊、差啲嗰啲屋苑咁咪去物管嗰度 campaign 咯。OK。咁嗱，如果佢種物管嗰個 campaign 係有啲咩用咧？物管咧其實要 make sure 嗰啲嘅釋放 lift 啦，即係嗰啲 lift 啦，要符合呢個 DM 嘅 requirement。咁所以啦，第一我 advise 咗佢要 campaign 嘅 ，OK， 跟住又講翻呢個 campaign 去邊度啦，我哋又一分啦。跟住之後呢個 properties 應該要 make sure meet 到個 requirement 嘅，咁咩 requirement 呢度有分啦 ，meet 到 requirement 有分啦，咁所以呢度有4分 ，OK， 咁所以就到期時你就睇下有啲乜嘢可以寫啊。OK， 呢題可唔可以？可以。明啦，明點做嗱，所以咧測驗考試嘅 level 就係咁樣啦，就係類似我而家抽出嚟啲。好啦，咁呢一題咧就好 straightforward 嘅，咁就係講緊咧又係啦，一個廠房裏面啦，有啲聲音啦，就係咁樣㗎啦，俾咗你啦。咁佢話俾你聽咧，佢係83 dBA 嘅，咁個 spectrum 就係咁樣，咁就叫你計翻咩嘢咧？第一 part 咧叫你計翻 A rating sound pressure level，OK，produced by new machine 呢個表出嚟嗰啲數係講緊新嗰部機 ，OK 嗰啲數字嚟嘅，咁叫你計翻 A rating， 咁我當然會俾嗰個 chart 你去 check 啦，咁你咪 check 翻每個題目就幾多咯 ，OK， 將呢兩個數加埋，咁你就會得出咧 A rating 嗰數㗎啦 ，OK 完。咁跟住 A2 叫你計 overall sound pressure level in dBA， 咁你要計就用 log sum。嗱，再提大家一次，呢個自己背嘅，唔會俾你嘅 log sum 你唔識，自己背咗佢。咁你就將你頭先計到嘅數字啦，咁用 log sum 嘅形式計翻總數係幾多得㗎啦。記住寫單位 ，OK， 單位有分嘅。咁譬如你呢度就咁寫72啦，咁應該會俾我扣咗0.5分嘅。好，跟住啦 ，Part 3叫你計個 maximum number of this machine which can be installed in the factory if the A-rated sound pressure level is not to exceed 85 dB。好啦，嗰個工廠要求唔好啲聲大過85 dB，OK， 本身。嗰間廠現成嘅機已經出83 dB 嘅啦，我而家買咗一啲新機，咁究竟我要擺幾多部新機落去，而又唔會超標咧？得唔得？明唔明？現成嘅機83 dB， 我而家新機可以擺幾多部落去，而令到佢唔會超標85 dB。OK， 咁你計數啦。好。咁我要知道佢唔可以超過85 dB， 咁即係話我所有嘅機加晒唔可以超過80 dB 啦，得唔得？呢條式都係 log sum 嘅式嚟嘅，一樣嘅啫。好，咁我哋咧就嗱，首先第一 part 就係舊機嘅聲 ，OK， 跟住就係新機嘅聲。新機嘅聲點解知道72？就係你 A2 計咗出嚟嘅，你自己計嘅嘛先。咁呢個72咪一部機就係72 dB 機咯。咁如果2部就乘2咯，3部乘3，4部乘4咯。咁我唔知幾多部咪乘 n 咯，得唔得？跟住自己撳機撳翻出嚟，呢個係7.4。好，如果你嚟到呢度唔寫最尾呢行咧，咁應該少咗分嘅。咁7.4咧理論上啦，啲機係一嚿機嚟㗎嘛，我會買0.5部機㗎嘛，喐唔到。咁所以咧，我一定係 round down 嘅，咁我梗係買7部機。咁你有啲同學話，喂，我要計到7.8點咯，要8部機啊，8部機你咪 exceed 咗85 dB 係咪？因
因為你條式講咗啊嘛，我要求係85啊嘛，咁我就最盡係7.8部機啫嘛，咁你梗係7部機啦，冇理由買8部機，咁所以你寫咗8部機就錯㗎啦。好，跟住 B part 咧就最簡單啦，通常你見到呢啲都係送分㗎啦。嗰間廠嘅 dimension 俾咗你，跟住俾咗嗰個 split of 3 in here 係揼咗343，俾埋條式你啦。咁你計翻個 room mode，而家要求你計算到咧去50 Hertz 嗰度，得唔得？咁我相信呢個大家都應該相對熟嘅，咁我唔 detail 講啦。咁你咪逐個數咯，100、010、102咁樣，咁啊計翻嗰啲 room mode，計到去50 Hertz 就得啦。OK， 即係你計到咦有50幾就可以停咯。咁當然啦，如果你不幸地可能數漏咗，譬如呢啲最容易數漏咯。我冇數漏02、030嘅，我冇諗過係佢。咁其實我教過大家一個 technique 㗎啦。嗱，100、010、001呢個係最 fundamental，叫做 actual mode， 唔知你仲記唔記得？好，當我將佢睇佢嘅 second mode 嘅時候咧 ，second harmonic 嘅時候咧，其實將呢個數乘2就得㗎啦。OK， 第一個數乘2已經超過50啦，係咪？呢個數乘2係咪低過50啊？咁即係話一定會有呢個數咯，啱唔啱？好啦，咁如果乘2都係28點幾喎，14.3乘3咧，咦原來係42.9喎，咁咪即係仲有咯，所以仲有條3。OK， 咁跟住啦，001呢個，喂一開始已經42啦，你乘2都爆咗就唔使計啦。跟住你就再計嗰啲兩個 dimension 嘅 ，OK，tangential mode， 跟住睇埋嗰個 orbit mode， 睇晒啦，得唔得？嗱個技巧講咗俾你聽嘅，應該係好快嘅，應該計得齊嘅。好，跟住啦，12點半。係。好，講到咁多。稍後呢啲下一堂講啦。咁我哋繼續啦，咁應該下一堂我哋都講晒啦，下一堂 overrun 都講埋，好冇？咁你翻去消化下先，唔明咧就再問我。咁你翻去溫下咧，咁邊啲位你哋就再問。好，咁冇問題就嚟到呢度啦。